竟然有人唔信我富哥喎。咁喺早排呢，我發一個視頻，話去古兜浸溫泉，搵我富哥訂門票，只需要55蚊一張，星期六日都唔加收啊！咁啊，有啲人就留言話係假嘅，話信唔過喎。喂，大佬啊，識我嘅朋友知道我喺江門做旅遊咗10幾年啦，係嘛？呢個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我喺江門新會開咗間都會山莊，做無花果雞都做咗10年啦。正所謂係走得和尚都走唔到間廟啊嘛。係唔信嘅朋友就嚟都會山莊食個飯，食個無花果雞，認識下我富哥啊！我基本上都喺廚房嘅，親自整無花果雞俾大家食。咁啊，認識咗之後呢，下次訂門票或者喺江門周邊訂房訂酒店，你就相信富哥嘅實力啦，係咪先？絕對唔會走佬啊，絕對唔會呃你啊！記得浸完溫泉，順便過嚟我哋都會山莊食無花果雞啊！我足足俾咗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女煲湯，啖湯又潤又清甜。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